12月24號嘅平安夜，我就要準備去我男朋友屋企。之後而家呢已經係4點18分咯。我本身諗住我係2、3點去到我男朋友屋企嘅，但係點知而家搞到4點18分都未出門口。跟住我係自己畫咗張聖誕卡俾佢嘅，係 JoJo 嘅，呢個叫咩布遮。佢係好中意呢個角色噶咯，所以我就畫咗，跟住同埋呢度都畫咗一個角色俾佢。咁希望佢會中意呢個聖誕卡，因為都畫咗好耐，我好耐冇畫過畫咯。我已經到咗我男朋友屋企樓下，我而家撳嘅個禮物喺呢度咯，我用咗啲報紙包住咯。如果佢發現咗嘅話，佢問我係咩，我就話其實係我嫲嫲嘅禮物嚟，唔知佢會唔會信咧？跟住另一個方法就係擺喺個門口度，唔話俾佢聽住。我哋而家去買餸啦！做咩笑？芝士腸。嚇！哎呦，夠靚嘅！哇，好勁喎，黐線！就中意。哇！你幾時收埋啊？咩嚟㗎？手掣係咩嚟啊 ？DS5。哇！點嚟啊？呢個 DS5。你幾識買？哇！好正啊！佢呢個仲要係 Slim 啦。你識啲嘢啊？個係咪咪空？人哋個咒語都唔係咪咪空。你點？佢唔夠資格成為呢個課舊牙知嘅。都有粒細。嚟到呢個迪士尼樂園啦！
我哋喺 Carousel 度買咗2張飛，賣嗰個係一個姐姐，本身今日都要900幾咯。我哋終於係可以親眼咁近望住個聖誕樹。時候嚟參與迪士尼好友巡遊派對，勁有聖誕節氣氛。我哋而家睇下有冇嘢買。好彩我戴咗我自己嘅頭箍。哇咁叻！啊，好得意啊！雪人嘅電燈膽電燈膽，勁多 Alan 中意嘅士力仔。都要喎。係。勁得意啊！高飛。我會畏高㗎咯。好平啊！哇哇！我哋實在太肚餓，所以就食咗自己整嘅薑餅，食住頂住檔。我哋而家玩呢個藝俠飆飆飆。而家咧鬥高分，睇下邊個嘅分數最高。最低嘅懲罰係咩？請食飯。可能我最勁咧。嚟啦嚟啦嚟啦！我而家領先你好多，點解我咁勁嘅？我高過你90000分。我即刻 search 下係咪紅色勁啲？神槍手呢條友喺度 search 緊係咪紅色勁過藍色，因為啱啱佢好唔腳，我贏咗佢。咁我哋而家嗌嘢食。好凍啊！我係要圍住條頸巾食個腫瘤啊！而家等緊話 Space Mountain， 勁多人咯，啲就超多人排隊咯，可能因為聖誕節啦。祝大家好運，願原力與你同在。勁暈啊！之前玩嘅時候都冇咁暈嘅，係咪老咗？哇！好彩皮音仲喺度啫，溫下有我哋。你睇心氣，我係做乜嘢？打緊電話。上去快場幾張先，跟住就開戰。可以。喂，錄低晒。可以俾啲機會我影幾張相嗎？唔得。A few moments later. 我影緊啲乜嘢？我好暈啊！好暈啊！我喊到出聲咁啊！哇！佢跟住咗，好 Q。我頭全部都係碰。落雪啦！金錢的力量。我哋最後咧就買咗個 fast pass 去睇個 Frozen，因為咧佢正常排隊咧都要排80分鐘，所以我哋決定就買個 fast pass。哇！冇人啊！呢個係真係好好玩，嚟迪士尼一定要玩。
地先。哇！你做咩縮埋一嚿？拜拜，說再見，拜拜。千祈唔好企起身，呢度得我先可以企喺度，因為我從來都唔 skip leg day。收尾呢條橋叫咩橋？呢條橋叫 Fan 橋。Thank you so much。不過今日泰山唔喺度，點解？因為泰山休息。大蜘蛛，這是什麼蜘蛛？黐住嘅呢個鱷魚爸爸，歐巴，鱷魚媽媽，鱷媽，鱷魚 BB，我都 K， 魚媽媽個家姐，鱷媽家姐。我哋而家排緊灰熊山谷，今日都好多人啦。今日灰熊山谷要排30分鐘。終於到我哋啦！驚我我哋等咗成半個鐘，終於開始啦！我頭髮勁亂。你嗰隻係有大帽㗎。我嘅劉海已經冇咗。大家每一次嚟係咪都係冇人？次嚟小出世界咧，都係一啲人都冇㗎咯。你好專心睇啊 ！Goodbye， 再見，再見。係啦。死啊！試下嘅。講真，我偷翻屋企都冇人知。偷嚟都冇用啦，你都用唔到 ，right？ 我哋好快就可以起飛。 Thank you. To pay close attention to the following. 當自動門直接進入艙位。能源氣俾 Hydra 搶走。I know, Hydra can't get the arc reactor. 勁攰啦！我哋今日玩咗成日咯，跟住我哋之後就睇煙花，跟住睇完煙花之後就翻去啦。我哋而家買呢個嘅 waffle 食。我想講咧，排 waffle 嗰條隊咧排咗勁耐咯，勁多人。香勁吸引。係真係好香，跟住仲要咧，佢個 waffle 個樣係勁得意咯，陣間俾大家睇下。呢個係我哋今晚食嘅 waffle，我哋而家拎住個 waffle 去霸位，唔使霸啦，好多人。超多人。Make it pink.